係邊個？武當宋遠琪率領4位師弟領救英王。嚟啊！佩服，呢一仗算係平手。英王，你一世英雄，我哋都唔難為你，你自盡啦。老和尚，你一世胡嘈，我哋都唔難為你，你自盡啦。既然如此，我哋各派弟子一齊上，將佢魔教妖孽殺盡，然後毀滅佢自稱永遠不滅嘅聖火。好，滅絕，你先打頭陣，我哋殿後吓。我負責殺楊逍，我殺韋一燒，跟住搶晒佢哋啲錢。我負責搶晒佢啲女人。小超，快啲幫我照顧佢哋。琴日你僥倖走甩，而家仲敢出現？年輕人，你係咪明教中人？唔係，但我得知今日6大派圍攻光明頂，係朝廷派嚟奸細，從中挑撥，要天下武林自相殘殺，唔可以再與朝廷為敵。各位千祈唔好中計。你係咪話有奸細啊？邊個係奸細？啊，邊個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啊！我所講嘅奸細，就係少林嘅元真。原名成坤，請佢出嚟對質。阿彌陀佛，元真師侄喺同後土奇惡鬥中不幸失足，你竟然喺度污衊佢？係我親眼所見，佢同袁銘二老一齊同朝廷派嚟嘅郡主商討今日之事，希望明教同6大派兩敗俱傷，然後逐個擊破。公子，佢哋寒毒發作啊！喂，僆仔啊，你究竟係咪明教嘅人啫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嗱嗱聲斬開你手碌8碌啊嘛！兩隻淨係識得叫嘅豬，仲唔快啲收聲？小心姑奶奶我將你哋變成豬油渣！小妹妹，你睇下你骨瘦如柴咁，你唔使驚啊！等我殺咗你哥哥先，然後我呢個哥哥就帶你上華山，養到肥肥白白，好似佢咁樣，好唔好？呢個哥哥喺度做緊咩啊？你覺唔覺真有啲凍啊？你咁幾好啊！兩位前輩稍作休息，一炷香就可以復原。謝少俠大恩大德。我哋休息一陣先啊！點解呢個小子一嚟，大家停手啊！如果冇人收拾呢個小子，咁就等老衲嚟嘅。空城師弟，師兄，你就俾我為少林出一分力啦！師父，少林點解會有咁兇惡嘅大師嘅？佢嘅龍爪手功力係10幾代以嚟最高強，就算練功都好容易傷到人，所以平時佢都會為自己帶上枷鎖，免身殺業。小子，報上名來。在下曾阿牛，並無與大師比試之心。曾施主，你要我哋6大派聽命於你，除非你代替明教，一一打敗我哋，否則絕難服眾。在下得罪啦。